Hello，大家好，我係招華豪。端午節咧就之前係落雨，真係落咗一個禮拜嚇，然後咧唔小心拍視頻嘅時候整親隻腳啦。但係今日咧就係恢復咗嚇，同大家去拍套3房單位。今日呢個單位咧就係喺碧桂園龍海1號嚇，呢個屋苑嘅名好靚嘅呢個龍海1號。我依家就係佢嘅內園裏面啊。其實睇起身咧就好似一間公園咁啊！呢度非常之正啊！陣間大家慢慢睇跟住我哋睇呢個單位咧係90平嘅3房2廳2個廁所33樓嘅一個鳳凰層單位高層真係好高噶啦，總高係35樓嚇。咁呢個屋苑同埋呢個單位咧，佢有幾大優勢嘅嚇。第一個就係佢嘅呢個屋苑嘅環境非常之靚嚇，佢係別墅區加啲高層咧組成嘅第二點咧就係佢嘅地理位置佢係近萬達又近深圳又近翡翠山嗰個益田界嘅廣場，又近呢一個天虹商場，又近高鐵站呢個地理位置就非常之正嘅咁第三點咧就係佢呢個單位咧可以喺樓上嗰邊全部望埋我哋呢個別墅區同埋我哋呢個內園嘅我哋呢個內園咧就好似一個公園一模一樣嘅，因為當時係碧桂園呢度攞低嘅時候專門打造嘅一個好似公園裏面一模一樣嗰啲高檔屋苑咁咧陣間又係慢慢睇啦啱先講到咧都係優點啦有一個缺點嘅但係佢嘅缺點咧就係靠近呢個高鐵軌道但係佢樓層高影響咧基本上係冇影響嘅，但係呢個勝在佢個景靚喎咁依家業主喺出面賣緊嘅價位咧係73萬8都幾貴下嘅，但係你揾下阿豪買咧就係底價買啦68萬攞低佢呢個單位，得房率係100%零公攤嘅開始出太陽呢幾日真係咧端午時節雨紛紛咧，我哋係知道嘅，但係唔知道佢端午之前咁大雨咧浸咗好多個地方噶啦好彩咧呢個位置冇震啦同大家講個秘密啦就係我都係住喺呢個屋苑度嘅即係呢一個碧桂園嘅龍海1號啦咁呢一個咧叫做五龍湖佢係靠近住呢個別墅區連埋一齊嘅我哋呢度咧就係一個公園啦成個公園咁嘅我依家咧就係揸部個電機㗎，同大家咧慢慢行下，你睇呢啲公園幾正真係一個公園一模一樣喎咁呢度咧其實佢啲交通都好便利㗎因為我啱先講到佢係地段好啊嘛，係咪？咁我哋基本上行路就可以去到萬達廣場益田界廣場天虹商場好多個地方可以行過去㗎。然後咧第二點咧佢嘅即係我哋如果係近嗰個惠陽高鐵站啊嘛，因為我哋呢邊過去嘅話大概係10分鐘左右一個車程然後咧我哋去地鐵口咧就一條直線彎都唔使轉，去到我哋深圳地鐵14號線嘅沙田站咁如果車前嚟計算咧，大概係16分鐘、17分鐘左右呢度咧就係呢個龍海1號嘅另外一面即係佢呢個係公園嘅一面，你睇幾靚係嘛？五龍湖我哋啱先呢度係有個階梯嘅，大家呢個有個階梯，但係呢度咧可以落去嘅，慢慢行下先我哋要睇嘅陣間，我哋行落去就睇得到㗎啦。呢一棟單位呢度係分開嘅呢個公園即係我時不時咧都會過嚟呢個，即係你自己屋苑裏面噶嘛咁時不時咧可以過嚟釣下魚都得但係咧因為佢釣魚咧有時候有管理嘅要自己玩個時間咯但係一般咧佢唔會理你咁第二咧就可以得閒嘅話過嚟同啲親朋好友揾個地方喺前面嗰度可以露營嘅即係可以自己露營不過要記得帶翻走啲垃圾啦呢一邊五龍湖係好正呢個單位係嘛？到咗呢一邊咧，佢就係呢個別墅區啦我哋要睇嘅就係前面呢一棟前面呢一棟，咁咧就往呢度睇出嚟嘅咁別墅區呢度咧呢一棟係嗰個獨棟嘅一個別墅而家喺度裝緊修呢一排喺度裝修全部都有大車喎，有啲別墅依家啲別墅唔貴㗎依家好平嘅，面積比較大啲一般咧係300幾平方以上呢啲別墅。但係一棟依家最平嘅買到300萬左右都買得到呢度相對嚟講係平啲嘅有呢個實力嘅同埋有呢個需要嘅，可以同阿豪講下，可以到時咧可以幫大家揾翻2間平啲嘅我哋已經出到呢個高層嘅呢邊啦，我哋睇嘅呢一棟就往呢一度入去啦。
呢邊咧，佢因為佢係別墅區咧，做唔到嗰啲完全嘅一個人車分流嚇，因為佢呢個屋苑實在大啊嘛嚇，咁大一個屋苑咧，就係真係要有部電機啊，或者咧要揸車嗰啲會方便好多。但係你住喺高層度咧，就唔使擔心啦，因為如果你係住喺高層咧，行路就可以出嚟呢個門口啦。呢個係小區嘅大門口啊，正大門口啊，呢度係。我哋咧就上去睇呢個單位先。我哋電梯咧就上到呢一個33樓啦，總高35層樓啊，真係幾高啊呢邊嚇！兩梯四戶嚇，標準住宅啊！今日咧就係睇呢一間嘅啊，睇呢一邊咧，佢就係可以睇到嗰個無遮擋嘅一個別墅景嘅啊，完全無遮擋嚇。咁咧，首先我哋轉個鏡頭，同大家開始慢慢介紹下呢個單位啦。個裝潢嘅話就係屬於呢種比較輕寫風啦嚇，比較簡約輕寫風。我哋入門睇下佢嘅情況先。呢度有個鞋櫃嘅嚇，比較細啲。然後咧入門呢度廚房餐廳位置、客廳整體呢度90平咧，佢得房率真係好高嚇。呢度咧就係佢最靚嘅一個賣點啦，即係佢嘅視野嚇，完全無遮擋嘅係咪好靚嚇？我哋喺門口呢度開始睇下佢。佢整體咧，佢嘅一個餐客連體嘅設計嚇，呢一個開間咧係做到咧接近係3.6米長嚇，佢係比較得房率咧去到100%㗎啦，呢度係好勁下嘅。呢個碧桂園咧本身咧，佢本身呢個碧桂園咧，佢嘅得房率本身就好低㗎啦，係咪？但係佢呢個龍河1號咧實在係高啊，因為我哋拍咗咁多套啦基本上拍一間賣一間嚇。餐廳輕寫風嚇，餐邊走櫃都做得比較靚嘅呢度。我哋睇埋佢嘅廚房，廚房嚇你唔好以為佢90平啊，以為佢細間嚇，好大間㗎，你睇幾大間嚇，長方形嘅一個 L 字形咯。呢度有扇窗嘅，熱水爐嘅位置呢度係，入門咧就係擺個雪櫃位啦。佢呢一間房佢嘅實用率咧就係差唔多係每個地方咧，佢空間都係做得好好我哋睇翻呢個客廳，客廳佢嘅所有嘅設計都係用呢啲石膏線雕花嘅上面嘅呢啲都係，然後燈咧就比較簡約啲啦呢種，然後睇下背景牆都係一模一樣，全部都用嘅呢種雕花。我哋睇埋佢嘅啱先個呢個景，因為佢呢個景咧伸個鏡頭出去因為呢度有個保護網。呢一度咧就同大家介紹下呢個碧桂園龍河1號佢係別墅區加呢啲高層區組成嘅我哋啱先咧就喺對面呢度咧都係一個公園嚟㗎，呢個係私人嘅一個公園係一個碧桂園龍河1號先可以入去㗎我哋咧就係嗰度慢慢同佢行過嚟㗎啦。呢一度環境係好正嘅，係咪獨棟嘅嗰啲別墅都好多啦全部靠住湖邊嘅一啲就係獨棟㗎啦。但係你話佢入住率嚟講咧就唔係好高嘅大概住3-4成咁樣目前呢度咧就係嗰啲等於話永久嘅一個景色啦呢度咧就係冇遮擋嘅唔會起樓因為佢係嗰啲公園、私人公園同埋呢啲別墅區前面咧就你起唔到樓㗎啦啱啱好我哋呢個方位咧睇出去側面呢度咧就係側面嗰啲高層過去咧就係嗰個萬達廣場。咁咧，因為佢嘅呢個位置靚啦可以睇到我哋呢一座呢一座係虎山虎山龍山，因為前面咧就係嗰個德州朗斯路園嘅呢度其實仲有一個碧桂園嘅樓盤，咁呢個碧桂園樓盤咧就係嗰個龍禧山所以咧佢睇到嘅呢個景咧就靚好多嘅，係咪？呢度有個缺點嘅，同大家再順便提下先就呢度靠住我哋右手邊有條高鐵軌道前面嗰個樓盤咧黃色樓就係呢個華發自在城啦，係嘛？因為佢咧華發自在城佢依然賣得好好，雖然話佢係靠近呢個高鐵軌道，但係佢啲銷量真係冇得講樓花都賣到依家清到差唔多依家準備要拱出嚟賣啦。我哋收翻個鏡頭先。整體呢一套房佢就係優點同埋缺點咧就係好明顯嘅優點咧就係佢嘅得房率同埋佢呢個景啦，以及佢呢個小區嘅一個環境
一個缺點嚇，缺點咧就係佢係靠近住呢個高鐵軌道嘅啊。嗱，呢有第一間房啊，1米半嘅床，然後咧做咗一個定制衣櫃嘅。啊，背景牆咧就有啲花色啦嚇，比較花花地。啊，景係一模一樣嘅房間嘅景啊，呢度係落地嘅一個房間嚇呢度。然後咧斷橋裏嘅一個裝修啦嚇，然後呢個風窗都係斷橋裏嘅啊，隔音。嗱，景係無敵㗎啦嚇，呢個係冇得講，景係真係正。啊，山景別墅景嚇，全部一覽無餘嘅。對面佢係兩個廁所嘅喎，佢唔係一個廁所，我覺得佢90平係比較勁啊呢個單位啊。嗱，廁所咧就比較市正啲嘅啊，可以間啲乾濕分離出嚟嘅，或者你唔間都得啊，就保持原樣。然後呢度對出去啦，第二間房。嗱，依家喺高鐵軌道過下，大家聽下啲聲。其實一瞬即係基本上眨個眼就走㗎啦嚇。呢度咧係第二間房嚇，面積咧去到差唔多係8.5個平方米嚇，同我哋第一間係差唔多嘅。不過第一間咧佢係落地窗嚇，所以睇起身比較闊啲。衣櫃就係呢一面1米半嘅床嚇，因為呢度係有窗台。咁呢度咧就有個缺點啦，就係對住呢一個高鐵軌道嘅呢間房嚇。一條直線嚇，大家睇清楚。前面係華發自在城嚇第3期。光線就好靚嘅，視野係冇得講嚇呢度，因為佢啱好係呢個邊位啊嘛。呢度最後一間係主人房。主人房咧廁所做喺呢度啊，兩個廁所嘅空間差唔多，不過主人房呢個闊少少嚇，可以間嘅，可以間開一個玻璃嚟做乾濕分離嚇。呢度有足夠嘅空間。呢間主人房，等於話佢係兩間房係向南面㗎啦啊。呢間咧就1.8米嘅床啊，然後主人房整體加埋洗手間面積咧係17個方左右㗎，係算好大間係嘛？我覺得佢呢個牀頭嘅呢個花紋嚇，我覺得佢呢個顏色咧太花啦，有少少係咪？有少少花同樣嘅呢間房佢都係有個窗台，然後拱咗出嚟，算係比較闊㗎啦。景又靚啦呢度。其實呢個3房咧一眼就睇晒嘅，等於話咧就係我啱先講到啦，三四個優點啦嚇，一個缺點就係呢條高鐵軌道啦，其他都幾好，真係冇得講啊。咁整體下呢套房咧，目前業主咧就佢出面開價咧就開咗比較貴㗎啦，開咗要74萬啊，揾到阿豪買咧就68萬嘅一個底價，因為呢個龍河1號咧阿豪都真係買過唔少㗎啦嚇。靚就真係好靚嘅，呢個屋苑靚啦嚇，呢個得房率高啦，第3點呢個景啦係真係無敵㗎前面嗰啲即係嗰度住開嗰啲咧，即係出面嗰啲向嗰邊嘅就係向路邊嘅嗰啲面積大啲，但係咧佢係景唔靚咯嚇，所以我哋呢一度只有2戶人先可以睇到呢個景嘅都係算比較稀缺嘅，係咪咁呢間房嚇，依家68萬，大家如果有興趣咧到時就掃描下上面呢個 WhatsApp 同埋呢個WeChat 二維碼啦，可以添加到阿豪，約阿豪過嚟睇樓嚇。大家再睇埋最後呢個景啦差唔多就係咁呢套房咧我哋就拍到呢一度嚇。咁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快啲約嘅因為呢個龍河1號阿豪總共買咗差唔多有3間嚇。買咗3間啦呢一度都係真係一個好好嘅一個選擇居住環境同埋佢嘅地段都係唔錯嘅咁如果佢係33樓如果你唔介懷佢呢個高鐵軌道嘅一個噪音，但係我係感受過好多次㗎啦基本上咧真係話眨個眼就過去。我仲係真係，其實咧噪音嚟講咧就係比較低嘅，同華發自在城差唔多咯。不過華發自在城嘅噪音更加高呢度33樓仲高35樓可以降低咗好多嘅。我哋今集視頻咧就拍到呢度有興趣實地見啦我哋下集見，拜拜。